使用扶手电梯时，请站稳并紧握扶手。嚟到川龍街，見到阿彤喺度啦。好啦，搭80號小巴。好，上車。早晨，阿彤。早晨，老師。早晨，早晨，阿馬仔。嗱，而家嚟到川龍啊。好。好天氣。好，唔錯。呢度咧都有好多茶樓㗎。我個仔大埔嗰邊。前面就係三生酒廠啦。呢啲山坑水啊，不過唔知靚唔靚啊。睇到呢個端記啊，準備三生酒禮啊呢度啊。呢個喇叭花都長得幾靚。呢度都有啲佛像啊，觀音像。好啦，沿住呢度去。哇！呢啲減肥蕉啊！幾手？大霧山川龍村三生酒廠。早晨。好啦，今日3人行啊。嗱，而家喺川龍村。咁一陣間咧，我哋就會睇嗰個人猿石，同埋睇嗰個蠄蟝石。OK， 好啦，繼續。寧靜嘅鄉村生活，幾好。哇！呢幅石圍牆好靚喎。幾多石屎喺度。今日陰陰天，就有啲風吹下，都幾舒服。呢個咧就係漁農護理處啊。喺呢個位咧就要喺右邊轉落去啦。好，阿彤嗰度落啦，係啦，冇錯啦。冇幾遠咧，右手邊有條山路落嘅，咁我喺呢度落啦。引水道及魯圍1.5公里，好啦，落啦。喺呢邊去啊！另外嗰邊就係封咗嘅。好。沿途水聲潺潺，都好多水啊！呢一嚿咧金字塔石啊，幾靚咧，尖不甩。沿途都有樹蔭，都唔怕行啊！天熱都，今日都有少少風，都幾好。經過呢個光板田坑，唔好掉落水啊，阿彤。呢個儲水㗎，呢個。嗱，唔好掉落水啊。踩住嗰嚿石，嗰嚿就。都好多水喎。翻大啲過得唔得？得啦，唔緊要，踩落去啦，你踩落去啦。好，OK。呢條坑有少少難度啊，濕濕地腳要。好多樹根，好多紅樹根啊！行啦喂，唔好咁多口水浪花，行啦。多謝你。多謝你啊，真啊！又一條新路。有一條新路，好，行啦。好。嚟到呢度有一個建築嘅工程啊，斜坡齊保養，生命係有保障，啱。好啦，穿過呢度，兩邊都有屏風。前面有個休憩亭啊，城門引水道及魯圍。好啦，呢個方向啱啦。呢嚿大石頭好似嗰條路嘅呢個門口咁啊，我哋要穿過佢。
新大陸青蛙石、係咩？琴巨石，似唔似啊？似，介紹下。嗱，只青蛙咧就望住天喎，啊，青蛙望天啊。嗱，呢個咧就青蛙嘅身，呢個最神似啊，就青蛙嘅大髀啊，田雞腿啊，正啊。嗱，一對後腿啊，兩個青蛙髀，兩個田雞髀啊。好，繼續前行。啊，經過個電塔。啊，到呢個欄杆啦，好快就到啦。好，呢度入。嗱，呢條梯咧，一陣間翻出嚟嘅時候就行呢度嘅。哇！一早已經有人嚟咗呢度啦。啊，呢個就大霧山郊野公園嘅觀景台啊。望出去都幾靚喎個風景。收個信息咁慢。可惜係蒙啲。啊，汀九橋啊！真係換啊！好，喺呢度落。啊，芙蓉山嘅標高處318米，嗰個圓人石好近嘅啫。嗱，而家望到嗰個頂嗰嚿就係啦。哇！呢嚿終於嚟到呢個人猿石啦，係幾似喎都啊！好，上去，唔好去咁高喎，唔係影唔到你個頭喎。似啊，同啊，啊，到我上嚟咯喎嚇！好啊，好歡迎，耶！人猿石啊，呢嚿石似在邊度咧？呢對眼，一個鼻，一個口，個眼咧就係凹陷落去嘅，好似隻猿人咁樣，係咪啊？係啊，呢個咧有啲朋友新發現嘅啊，好 ，OK。哇！真係似個猩猩啊！你睇個頭尖尖地嘅喎，眼凹陷啦，個鼻又高高，你睇個口幾大，真係有8、9成似，好嘢！啊，原本冇啲漆油嘅，俾唔知邊鬼個整花晒，好在後來有人洗咗出去，洗去就似啲啦。而家好，真係好嘢，鬼斧神工，好！哇，幾有型啊！哇，咁喺呢邊睇似喎嚇。呢度唔似，呢度似，最似啊！係好。嚟啦張。嗱，唔同嘅角度有唔同嘅睇法。嗱，咁樣望過去就唔係好靚啦，好似冇咗邊面咁樣。一定要喺側邊睇。好，喺呢度唞唞先。哇！今日呢個艇風涼水冷啊，正到不得了。好啦，跟住咧就去睇呢個蟾蜍石啦。啊，轉又落啊！好，落梯級。城門引水道1/4公里，3個字喺呢度落。哇！好多梯級喎。啊，有人寫咗719、719。啊，啲梯級都好行。啊，風景都唔錯啊，可惜係有啲煙霞。啊，睇到獅子山添喎。好啦，跟住繼續落。啊，呢啲梯級啊幾好行㗎喎，嗰個高度啱啱好，砌得好靚，好有心機。啊，到400啦，即係行咗差唔多有一半啦。好，最後200級，100，100啊！最後啦，100啦。好啦，到引水道啦。哦，去嗰邊嘅艇度唞唞先。啊，嚟到引水道啊，好涼啊呢度。啊，有個休憩亭啊。啊，落咗700幾級嚟到呢度引水道。而家咧，我哋係喺呢邊去。好，去啦！嗱，睇到荃灣啊，如心廣場啊。不如你平時夜晚食晚飯嘅。好啦，荃灣路口。嗱，我哋喺呢度落啊。好，喺呢度落。
落啦！有休憩地方，繼續落。有個避雨亭啊！落到嚟呢，我哋喺呢度轉右，去揾嗰個蟾蜍石。啱啱呢就喺菩提徑落嚟，係啦，嗱嚟到呢度呢，我哋就轉呢邊啦，轉右邊。嗱，好多呢啲嘅廟宇啊、靜院啊、禪修就最好啦呢度。有啲似大嶼山嘅嗰個東山佛門古道，同埋嗰個鹿湖古道。呢間係結蓮庵啊！好大個觀音像啊！我哋繼續行菩提徑喺呢度落。結蓮庵，好啦，繼續落啦。前邊就係呢個蟾蜍石啦。呢度擺咗好多佛像啊！呢一嚿就係蟾蜍石啦，含住一塊大金餅啊！哇！呢個大金餅認真大塊，哇！執金都冇咁開心啊！你真係影到幅好笑啊！蟾蜍石送金俾你啊！多謝。而家幾萬銀一兩啊，大佬！黃金萬兩啊，點計啊？你話條數？上邊就係嗰間結蓮庵啦。哇！嗰隻蟾蜍啊，好似喺度笑緊咁樣，擔住個萬兩嘅金啊，送俾你啊！你攞得到就送俾你啦。繼續落啊！呢個小小嘅楊桃啊，幾細個？係啊，呢個大個啲，啲花好靚㗎，楊桃花。呢度入得去㗎，竹林禪院啊！阿施主入去。呢個鐵閘一開就得㗎啦，可以入㗎。嚟到呢度咧，轉呢邊啦。同大路。竹林禪院，嗰度有個亭啊，可以唞唞啊。呢個假石山啊，砌得幾靚。落雨啦！去完竹林禪院喺呢度落嚟，跟住咧係轉去呢邊揾茶樓。好啦，落啦！五顏六色，嚟到南豐中心，百好名宴。係啦，阿童，多謝你唔同我倒啤酒啊？係啊。你唔同我賭啊？我賭。你今日過嚟我賭。係嘛？一個唔飲啤酒嘅人賭。身體健康。大家好嘛？好啦，呢間叫百好名宴係嘛？係。OK，好。